今日嚟到呢一個咧天虹海鮮酒家啦，12月31號啦，大概係6點呢一個夜晚6點27分。咁啊，咁咧即係想問下點賣嘅呢啲紅蝦，一隻就480。有啲紅蟹係啊，紅蟹。係啦。咁呢度亦都有隻龍蝦喎，嗰隻龍蝦就480蚊隻㗎。唔係龍蝦，嗰隻膏蟹啊嘛。呢隻咧？呢隻咩啊？呢隻係啊。呢隻貴啲咯，呢隻。嗱，呢度海鮮係啊。一隻海鮮粥啊280，咁呢度咧中龍蝦680兩啊呢度。咁亦都有啲水母啦，水母，哇瀨尿蝦喎，真係下次要嚟食嘅瀨尿蝦。咁呢度有好多海鮮嘅，不過我今日嚟咧就食呢一個天虹海鮮炒飯㗎啦。咁啊招牌道地啊嘛。咁另外咧就呢個咧就有啲元貝啦，有後邊有啲龍蝦啦，有石斑喎、東星斑喎，仲有好多元貝喎瀨尿蝦、東星斑。即係如果我個人建議咧，如果10個人嘅話咧，就係可以開翻張台。咁使唔使訂台嘅呢度？最好啦。最好訂台喎，即係而家紅日最好訂台嘅。咁訂台你有冇？你呢度有啲嗱呢個啦，呢個啦。咁呢度咧其實就紅一就有訂台啦，咁呢度咧亦都呢度睇睇船期啦，咁啊山帶你睇睇。呢度有豆腐花食嘅咩？呢度有咩有貴賓房嘅咩？呢度有，即係譬如有啲某某嘅使唔使開燈？開燈啦，嗱某某嘅啲即係譬如啲明星啊、名人啊嚟呢度開張台，咁呢度10人啊、20個，哇！呢度對住個大海，我仲可以對住個即係私人嘅遊艇揸隻船過嚟咁啊，順便欣賞下風景啦。咁呢度有私人 party、私人酒吧。算啦，唔使啦。唔使啦 ，OK 啦。今日到此為止啦。今日其實我間咧就喺呢個位度食飯嘅。咁平時咧即係禮拜紅日係咪好多㗎？都多嘅。咁亦都可以喺呢度買啲漁民手信啦。嗱呢度大概有價錢啦，手信100蚊3包鹹魚，呢個鹹香呢啲唔知蛋黃酥。咁有呢度啦，有蝦粉。咁其實講真啦，喺度買手信都唔錯嘅。今日報到咁多先啊。